1蚊嘅牙刷4支，1蚊嘅果乾係1蚊啊，1蚊啊，仲送咗2支 cream， 每日有20包1蚊嘅，係咪呢啲咁大包啊？係啊係啊，哇，發達咯！10蚊一包嘅蝦片啊，頭咁大包。7月到期1蚊包嘅響鈴，哇，中咗響鈴啊！呢包響鈴係唔使錢嘅，係送嘅，100蚊7罐鮑魚啊，好大！入邊個豬扒煎得幾香，20蚊 A4 和牛粒，究竟500蚊佢買到幾多嘢呢？陣間就知啦。歡迎收睇揾食 E for Eating 呢個 channel，每個禮拜都會揾好嘢食。如果中意睇嘅話，記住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訂閱我，撳埋個鐘仔啦。Hello， 我係 Eman， 今日我帶阿媽嚟呢個公姊妹購物節啦。咁今日我係準備咗500蚊俾佢買嘢同食嘢嘅。究竟500蚊佢買到幾多嘢呢？陣間就知啦。咁咧，我想同觀眾玩個遊戲啊。嚟緊8月咧，我就會帶佢去美食博覽嘅。咁到時咧，我就想睇下呢條片咧。如果呢條片你哋俾1個 like 咧，我就會俾1蚊佢。咁如果100個 like 咧，咁就100蚊啦；1000個 like 就1000蚊啦。咁我上限咧係1萬蚊嘅，我驚破產。即係如果你哋真係俾到1萬個 like，我就會俾1萬蚊佢啦。咁就到時睇下呢條片有幾多個 like 啦。咁努力啦，大家。幫我阿媽爭取多啲 budget 啊！咁邊行邊講少少資料先。咁呢一個公姊妹購物節咧，就係第6屆啦。佢就喺亞洲博覽會度搞啦，就係第5館同第7館嘅。今日6月26號去到6月29號，一連4日嘅。咁我今日第1日嚟啦，咁我陣間咧拍完之後咧就會跑翻屋企，即刻剪，即刻出街，想第1日出到呢條片嘅。咁今次就冇字幕啦，趕唔切加字幕。如果你哋想睇字幕咧，就撳翻 YouTube 嗰個 CC。咁就可以睇翻字幕後加嘅字幕啦。咁我都想盡快出到呢條片俾你哋睇嘅。咁今日咧人流咧都唔算好多嘅。咁入場費咧就係10蚊啦。咁65歲或以上咧免費入場嘅，同埋1米以下嘅小童都係免費啦。殘疾人士都係免費嘅。咁嚟呢度咧好簡單嘅，就有免費嘅 shuttle bus 啦。荃灣站 B1 出口大河道北天橋出邊就上車啦。咁另外咧喺屯門嘅 C 出口 V City 地下公共運輸交匯處都有免費嘅 shuttle bus 嘅，佢就每20分鐘一班車嘅。咁每日嘅時間咧，頭1至3日咧就係10點半去到7點啊。第4日咧就早2個鐘收10點半去到5點半嘅。咁咧我哋咧都有啲目標嘅，就係揾啲1蚊嘅貨。咁我哋揾下呢個 D01先。我媽話要買呢個廣昌隆100蚊優惠券啊。D01，廣昌隆啊，好，咁我哋揾咗呢個 D01先，睇下有冇1蚊嘅券。哎呀，冇晒啦！廣昌隆咧，呢度咧佢係之前有1蚊嘅可以買到嘅100蚊券嘅。不過就算冇呢個1蚊券咧，我阿媽已經睇緊啦。咁我哋睇埋個牙刷啊，有個牙刷都係1蚊嘅 G03啊。我媽帶咗架烈火戰車嚟啊！左邊。嗱，我媽咧就冇做功課嘅，我幫佢做晒功課啦。G03，再行。啱咪你係咪想買個牙刷啊？係啊，牙刷啊，1蚊牙刷。呢間 G03 E 飛有1蚊嘅牙刷，1蚊4支牙刷，仲送咗2支 cream。其實咧呢度好闊落喎，行得好舒服喎。揾到啦 ，G31嘅陳皮世家。媽咪呢度有陳皮軟糖1蚊，你睇下有冇？係咪1蚊？嗰個1蚊嗰個賣晒啦，20包咁啱冇晒。係每日20包嘅，係咪啊？係啊，每日20包。好，係咪呢啲咁大包啊？係啊係啊。哇，發達咯！每日有20包1蚊嘅，大家記住早啲嚟搶啦！我阿媽咧啱啱咧望到個包陳皮軟糖，流晒口水，佢話1蚊啊，發達啦！咁陣間我哋睇埋 last 一個 point 咧，都係1蚊嘅嘢，睇下有冇咧。咁就瘋狂購物嘅啦，揾埋 last point 先，就係 A07嘅1蚊嘅果乾啊，水果乾。仲有喎 A07呢間係台灣蜜餞水果乾，7月到期1蚊包嘅。我哋揾晒啲目標啦，咁而家就開始行啦。而家我哋行咗 A 呢條線 ，A 見到啲乾貨啦、真味香啦，有好多食物啦、紫菜乾啦、
35蚊一包，110蚊3包。哇！你買開嘢20蚊兩包，俾喂，20蚊2包，俾埋黑咁抵，係啊，買開嘢啊20蚊兩包啊抵喎！呢間係 B03嘅港風環球美食嚇，係啊係啊， ，B03抵啊抵啊，20蚊2包，10蚊一包嘅蝦片啊！哇！我阿媽又俾啲乾貨吸引咗啦，我阿媽咧行2步就會停一停。好多嘢吸引咗佢過去啊！呢度嗱，呢度仲有啲酒啦，會場價，哇幾抵喎！會場價240蚊3支，80蚊一支，冇酒精嘅香檳。好，我哋而家就行 Boy 同 D 區啦。哇，熟食區調式牛雜 ，B 同 D 咧就有多啲熟食啦，開始豬扒菠蘿包，有啲熟食啦，又係乾貨啦。醬料，好，我媽又有斬黃啦。呢間月光業務發展公司啊，Boy 32 50蚊2支，蒜蓉辣椒醬同埋魚露。好 B 呢區有醬料啦、湯包啦、乾貨啦，同埋啲熟食嘅。Dot 同 E 夾住呢條巷咧，就係有啲家電喎、日用品啊、筷子呢啲啦。咁就有啲零食，50蚊5件嘅零食嘅。估唔到我媽入到嚟係買紫菜、蝦片同埋醬料喎，我以為佢會買啲唔知係乾貨啊、鮑魚嗰啲添。振興喎，買振興好食啊，70蚊2包。咁你要中意食牛丸係咪？淨係牛丸啊？牛嘅系列咧，70蚊2包係得陳皮牛丸有嘅啫，純嘅牛同埋個墨魚丸咧就125蚊有3包。咁買3包呢個咯，呢度125蚊3包。Dot 37號，睇下有冇觀眾可以試下呢個，話俾我聽好唔好食啊？呢個嗱，我哋啱啱食咗個貢丸咧，好食嘅，好似係呢隻，但係佢其他款我揀唔到，即係求其係啦，掹一粒俾我睇下反轉，係響鈴，哇，中咗響鈴啊！乜嘢消費咧都可以抽呢度嘅，咁啱啱抽中個包響鈴，哇，抵啊抵啊抵啊！125蚊3包，免費嘅響鈴啊！呢間係橄欖油啦，橄欖油都好㗎，好健康嘅，哇！去到只係一半咋，我哋已經架車已經執得差唔多滿啦。想買乾貨咧，我媽揾到目標啦，就係 G 啦 ，G1啊，呢個天寶實業有限公司，我媽已經睇中咗啦，60蚊嘅珍珠菇。媽咪點解你唔買大隻嗰啲，要買細粒嘅？細粒先好食，因為你一口一啖，我一口可以10幾啖喎，大㗎喎，達到2倍咁大㗎， 2倍我都可以，冇咁滯啊，啲菇好滯㗎，大隻。 2倍我亦都可以一啖食2、3隻，起碼。我媽話一口一啖，我心諗，咦，我個口有咁細咩？咁樣嘅喎，好多海味喎呢一行 ，G 同 F 海參花膠都有，鮑魚。媽咪你買唔買鮑魚啊？ 100蚊7罐啊，靚女。喂，100蚊7罐喎。 4頭鮑魚，呢間係合泰海產 G7，好大隻㗎，100蚊影下入邊先。係100 100蚊有7罐，好過你食魚蛋啊，生菜實料。係啊係啊，隻咁大隻，你買多2 pair 啦。攞嚟食麵。哇！我媽又有進帳啦，100蚊7罐啊！100蚊7罐鮑魚啊！我媽得翻幾多錢啊？100幾蚊，我哋要食嘢啦。好啦，咁繼續講下先。呢度咧 G 同 F 咧就係海味啦。啱啱又有海味安記喎，安記係 G 11、12嘅。俾咗錢未啊？而家俾啊，我要貼錢啊！有説話聽啦。嗱，我俾我媽嗰500蚊咧，就用剩100幾蚊。但係呢2罐鮑魚咧就已經150蚊啦。多40蚊嚇。 150蚊2罐啊，原價要88蚊1罐嘅，係啦，唔係原價，係咩？價88。單價80。哇，原價168，而家150蚊2罐。發達啦！我哋今日賺咗好多錢啊，500蚊賺咗500啊！好，咁我哋而家揾下咩食先？熟食就唔係話好多啦，但係都唔同種類都有嘅。和牛粒 B25嘅浩成國際有限公司20蚊 A4 和牛粒5粒喎，哇好熱啊！20蚊5粒咧係好抵嘅，但係咧講真佢係冇乜牛味嘅，但係都好腍嘅，完全冇筋嘅。好，我想試下呢個豬扒菠蘿包啊！煎緊啲豬扒，有蚵仔煎、豬紅大腸、豬扒菠蘿包，仲有啲飯喎，煎蛋飯。
我哋試下個豬扒菠蘿包先。呢度幾好，有得坐低嘅，今次真係幾好。咁呢個30蚊嘅菠蘿豬扒包，佢入邊有啲好似茄汁咁啊，好大個，啲茄汁同埋嗰啲好似 mayonnaise 咁樣咯，好大。佢個包咧冇乜特別，個包好普通，但係咧入邊個豬扒煎得幾香，啲醃料幾好，同埋佢唔係咧落咗鬆肉粉嗰啲噶，有啲咬口噶，但係唔會有筋嘅。個豬扒幾好食，反而個包就普通啦。40蚊嘅碗仔翅長沙臭豆腐，但係好多都未準備好喎，冇得食啊！我哋廟街玉子燒都有呢度。呢個泰式杯杯糕。任選6件40蚊，幾得意喎！成隻雞啊，鹽焗雞、班蘭糕、蛋糕都有。哇！呢個想食喎，蟹粉小籠包，藍銅健康有限公司 B08嘅蟹粉小籠包，5蚊一隻嘅蟹粉小籠包，個皮好厚啊，入邊啲餡都好多嘅，不過個皮有啲厚咯。5蚊一隻鴨，抵食嘅，不過唔好有咁高期望。試下呢個白桃烏龍茶，20蚊杯就呢個白桃烏龍茶，平嘅，但係有啲甜。20蚊杯就係咁啦，而家出去飲一杯嘢都成30蚊、40蚊㗎啦。好啦，我哋行完啦。哇，其實比我想象中細啲嘅，但係咧啲位咧都闊落，行得舒服嘅。我發現咧食嘅嘢咧就好少啦，因為我哋今日第一日啦，好多都未準備好啊，同埋佢都唔算好多攤檔嘅。咁但係買嘅嘢就好多好多啦，係啦。咁可以睇我哋買咗啲咩，好誇張，睇下係買爆咗啊！125蚊3包振興丸，仲有個免費嘅響鈴蝦片，10蚊一包。20蚊2包，100蚊7罐鮑魚，60蚊嘅花菇，跟住仲有我阿媽加碼嘅150蚊2罐嘅鮑魚。嗱，仲有紫菜啦，1蚊嘅水果乾，仲有辣椒醬。我哋啱啱好犀利啊！我哋今日1蚊嘅芽橙4支，1蚊嘅果乾係1蚊啊，1蚊啊，真係好誇張。咁我今日咧就俾咗500蚊 budget 我阿媽噶嘛，如果大家觀眾記得係使爆咗，佢自己好似再攞多100幾蚊出嚟，最尾咧大約咧係使咗620蚊嘅，咁真係唔夠喎，睇嚟500蚊。好啦，咁如果觀眾想睇下8月嘅時候去美食博覽咧，佢有幾多錢 budget 咧，就靠你哋有幾多個 like 啦。嗱，上限1萬蚊嘅，如果你哋咁犀利嘅話，1萬個 like 我就俾1萬蚊佢買。佢啱啱話1萬蚊咪可以買燕窩，佢就想。如果係得10個 like 嘅話，佢得10蚊嘅咋。好啦，如果觀眾中意睇我嘅片咧，記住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